送俾我啊！心意卡啊！你攞俾我咁樣攞。呢個呢？心意卡你讀俾我聽，你寫咗啲乜嘢？多謝你喎。咁親愛的爸爸和媽媽，我會孝順你們和幫助你們做家務。祝福大家好好珍惜呢一刻啦！我先諗翻我仔一年班嘅時候，係啊，好感動，係啊。你睇呢個喺度轉個圈，呢個細，好搞笑嘅。你使唔使走嚟咁前啊？你玩嘢啊你？你哋後啊，睇下邊度有個場可以去啊，後人。睇下邊度有場可以去啊？喂，林士德有冇場啊？都皇像會嗰邊咯。就未發現，多啲運動先唔會有呢邊。哇！細佬入咗喎，好犀利啊！哇！又入咗啦，後兒。爸爸抱住你所謂騎角馬。哇！你接到個波咁犀利嘅。唔可以捉住哥哥隻手，可以。係啦，非常好，非常好，係啦，非常好，謝浩然阻止佢射波。係啦，就係咁啦，但係你唔可以打哥哥啊，唔可以捉住哥哥隻手噶。繼續練，繼續練啦。哇，終於入到啦！我需要能量補充。哇，又入咗咯喎！你真係越嚟越犀利喎你。你拎部相機出嚟嘅話就入到喎。唔係㗎，睇運氣㗎咋。就證明你運氣爆棚咯。哇！哇！